咧又有架車港車阿爾法300係上嚟我哋野馬車旗艦店，叫我哋幫佢做個保養。經我哋個師傅檢查呢架車個排量啦、年份啦、公里數啦，都係選擇我哋個超能量 5W30。呢個油嘅型號咧就適合國產啦、日系啦、韓系啦，搭配我哋個發動機清洗機，同埋咧我哋專用嘅發動機清洗機。喺我哋呢度所有換機油嘅車清洗乾淨之後，我哋咧都會將所有舊嘅清洗劑廢油再加入我哋新嘅機油，咁咧搭配上咧就唔會話好似出邊咁放完機油之後，你新嘅機油加入去同舊嗰啲機油撈埋一齊嘅咧，唔使發動機入邊嘅話，就影響到發動機嘅壽命啦、油泥啦、積碳啦。如果你都唔知點樣選嘅話，喺評論區留下你嘅車型，我嚟話俾你知。收車記得關注野馬9爺。